老細，而家整緊你部抽濕機，講睇翻，呢個係你嘅，唔着機。講嗰個問題咧係塊主板，呢塊主板出咗問題，燒主板，見到未？全部出晒問題，可能時間長咧都係正常嘅，因為到咗個上一時間嘅話咧，板都會出問題嘅。長期唔壞嘅話咧，廠家冇生意。咁我哋而家幫你換咗塊板，咁但係先同你講明呢塊板咧係即係有時有啲我哋有啲惠而鋪機同你同一個 model 嘅啲機嘅話咧，咁我哋就啲客戶唔要嘅話咧，咁我哋就會係將呢塊板保留落嚟。好似你呢啲機嘅話咧，咁純粹係壞塊板咧，就換塊板俾你嘅。因為你個壓縮機用得噶嘛，咁就冇必要有浪費部機啊嘛。咁而家睇翻嘅話咧，嗱，上面嗰啲水珠見到已經開始起水啦，抽濕啦，係見到嘛？係啦，費用方面就係600蚊嘅，上套板換埋俾你600，好唔 OK？OK 嘅話，我而家裝翻落去俾你。